上古棍啦，好咯，呢就係馬步。你越坐得穩個馬步，個氣個力就會提升嘅，係咪？神態個自己嘅思維個節奏感。嗱，好簡單，我打幾下俾你聽下。我哋洪家洪拳打鼓，傳統鼓係打七聲嘅，一定要敲鼓先嘅。個主持我講話咩會師啊，都有一種感覺喎。咩感覺咧？就係譬如大家撞啊，七聲。最重要咩咧？刷，其實我講齋咁大咧，冇個刷，亦都唔好聽喎，有個落，刷係正常嘅。多謝。